香港曾經有個地方充滿各種黃賭毒同山寨工廠，警察管唔到，政府唔想管，甚至佢更加以呢個狀態喺度超過1個世紀。因為以前佢係屬於三不管地帶咧，就即係話冇規劃、冇性、冇人管理啊咁樣，即係有時個環境係藏污納垢啦，可以咁講，係啦。九龍寨城俗稱城寨，係香港近代史上真實存在過嘅一個地方。近年因為一套港產片嘅爆紅而重新引發一眾香港人，甚至係外國遊客嘅注意。我係新加坡嚟嘅。新加坡特登睇完套戲就過嚟呢度。係明白。我們其實是來香港旅遊，然後剛好就是這邊有九龍寨城的，就是有聽說這邊有古蹟，我們就想說過來看看這樣。究竟對於香港人嚟講，城寨有咩咁值得紀念嘅地方呢？今集食遊記除咗帶大家睇九龍城寨光影之旅電影場景展，仲會去食當年城寨最出名嘅魚蛋。咁我想問咧，阿 Jo 啊，即係以前呢個位係咪就係入城寨嗰個門口嚟？哦，又唔係喎，其實咧，我哋而家嘅位置已經係寨城嘅裏邊㗎啦。咁其實寨城咧，頭先我哋啱咧企喺我哋話拍 opening 嗰個位置咧，其實嗰個位置就係南門。咁南門咧就代表入咗去寨城嘅城嘅門口嚟嘅。即係以前呢度係已經入口，即係已經開始嗰啲屋。係啊，嗱，而家你眼見咧，其實我哋眼見而家前面有個叫南門嘅地方，嗰個位置就係寨城嘅以前個範圍嚟㗎啦。咁其實以前寨城咧係一個叫軍民兩用嘅地方嚟嘅，係有軍隊駐紮啦，同埋裏邊咧有義學啦，亦都係有民居嘅地方嚟嘅。義學嘅意思即係學校啊。咁我哋而家喺九龍寨城公園裏邊咧，仍然仲有一塊嘅石嘅匾額啦，係寫住咧係以前嘅龍津義學啊個名喺度。其實而家我哋眼前見到呢座嘅舊嘅建築物咧，其實係乜嘢嚟咧？就係以前清朝嘅叫做九龍巡檢司衙門。我知嗰兩個炮都係以前用嚟做嗰啲咩守護城牆嗰啲。類似啦。咁其實咧呢兩座炮咧本身咧就唔喺九龍寨城呢度嘅。嗰兩座炮其實咧本身就喺佛堂門搬過嚟嘅。咁對抗一個人咧，嗰個人咧叫張寶仔。哦，海盜。係啦，海盜嘅，咁海盜嘅，咁但係咧就好笑嘅地方嘅，張寶仔頭一行咧，佢呢度先至起好，咁所以咧就有啲特別咯。咁其實咧呢一座嘅衙門裏邊咧都有好多嘅以前嘅剩咗好多嘅一啲文物喺裏邊嘅，包括咧就係裏邊咧有個叫權書添。好，我哋而家即刻去睇咯，我攞飛。正。參觀嗰啲電影場景咧就要攞飛嘅。係啊，呢個。哦，有時間限制㗎係咪啊？係啊，呢個係1至15分鐘要攞籌啊，但係咧佢係可以無限次入嘅，即係你入幾多次都得咯。咁我哋而家眼見呢一幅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個街道啦，係啦，有唔同嘅街名啦。哇，仙氣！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睇個電影嘅場景。咁我自己咧就係成日嚟嘅以前，因為我係喺度做呢個嘅歷史研究。咁但係咧就第一次去睇個歷史場景咁樣咯。而家你眼見呢度咧，佢就係模仿當年嘅一啲樣貌啊。就真係咁樣嘅。你成日都目標丟失㗎喎，真係。咁喺呢度其實就係模仿翻當陣時九龍寨城裏邊嘅一啲即係啲建築物啊，或者啲商鋪啊嗰啲咁樣。咁最出名嘅當然啦，咁咪呢個啦魚蛋啦。咁其實咧魚蛋方面咧，點解咁多魚蛋鋪咧？最主要原因咧就唔係因為九龍寨城多魚，係冇魚嘅。係因為佢完全唔需要向政府交稅，咁啊因為呢度係政府管唔到嘅地方啦，都叫三不管嘅地方啦，咁所以咧就係有啲咁多工場出現咯。哇！哇！呢個都好真喎，場景整得。係咯，佢好真啊，佢整到。好真啊！仲冷氣添啊，入面你睇下。嗱，佢最真實嘅地方咧係佢個其實機啦，咁另外咧就係會整有啲魚蛋喺度啦，咁再加上咧，咁咧我唔知呢啲係咩魚，係鯊魚嚟嘅整到。其實呢條係咩咧？呢條門線咧就係攞嚟做魚蛋嘅。就係咩叫打魚蛋咧？就係咁樣嚟啦，打魚蛋、擠魚蛋，係啦，擠魚蛋。佢好逼真啊！即係佢做啲 detail 咧，係連嗰啲
汁咧全部黐落毛巾度，呢啲全部都還原翻，好犀利。係啊，桶冰都喺度。其實打魚蛋最重要桶冰，冇冰就打唔到魚蛋嘅。要新鮮。係咪唔係？係經過打嘅過程裏邊咧，驚啲魚肉整熟啊！因為其實咧，呢啲街道咧就係以前九龍寨城裏邊咧，其實好多街道嘅。哦，有名嘅。咁有名嘅街道，咁其中一條街叫大井街。咁但係大井街即係代表以前咧就係有條井，咁啊所以叫大井街咯。咁因為以前寨城嘅人咧係飲井水嘅，但係去到50年代到啦，咁啊因為呢啲井水知大家都唔係咁乾淨啦。咁其實咧去到80年代到咧，就開始就啲人用啲飲自來水咯。哦，我唔知原來入面咧啲街係有名。好加分嘅，喺呢個展覽室內係有冷氣㗎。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因為咧我係有研究呢一方面嘅歷史嘅人啦，咁所以見到呢啲嘢咧，好似係即係活於眼前啊！因為咧寨城拆嗰陣時候咧，我先得個幾歲，冇機會入過去啊嘛。哦，係喎，你都其實係冇入過去喎，你純粹係一個行走嘅歷史博物館啫喎。冇咁講，冇咁講。據一個唔完全嘅統計啦，其實以前寨城嘅依度嘅關於牙科嘅診所咧，其實咧總共係有97間嘅。97間啊！係啦，喺城寨做咩生意都唔使牌嘅，開醫務所唔使掛牌唔再講啦，開牙醫診所都一樣噶。嗱，城寨呢條牙醫街就出晒名啊，牙醫多到成行成市，差唔多有成100幾間。呢啲牙醫當中有啲係喺中國內地畢業嘅，有啲咧就係做假牙嘅師傅，出邊好多人入嚟幫襯佢哋整牙鑲牙啊，因為平過出面一半有多，而且仲唔使等前立後添。咁97間唔係全部都剝牙嘅，咁佢裏邊有啲係做鑲牙嘅服務啦，有啲係專做假牙嘅服務啦。同埋另外最正嘅地方咧，呢度咧能夠見到個1983年嘅月曆啊！ 1983年嘅月曆，係啊，我都未出世嘅1983年。大家唔好意想不到。好，行呢。咁其實點解寨城咁多牙醫，亦都反映到一樣嘢，就係當年香港嘅合法牙醫數目唔夠咯。哦。如果數目夠嘅話，就唔會有咁多無牌啦。我細個屋企嘅雪櫃就係咁嘅樣㗎啦。我呢度見到我應該係模仿翻嗰個整叉燒飯場景啦。咁佢裏邊最真實地方係連啲罐頭咧都整埋喎。真係喎。係喎。同埋佢嗰啲罐咧，真係當年嗰啲罐嚟㗎喎。哦，真係嗰個牌子。係啊。當年嗰個 version。係啊係。係喎，好立匹嗰個面個嗰個。係啊。咁另外呢度亦都係當年嘅玻璃樽啦。綠寶咩嚟㗎？橙汁咯。哦。啲花馬，咩花馬？呢個花馬幾多錢？幾多錢咯？點解佢唔使幾多錢嘅？寫咗幾多錢啦？佢寫交叉喎。交叉即係4蚊咯。哦。鹹牛字啊，鹹牛字就5蚊咯。OK。係啊。嗰個五字嚟嘅。5字嚟㗎，5蚊咯。哇！呢個碗係細個，屋企真係用呢隻碗咯。畫得好靚咯，佢啲叉燒有個光澤喺度。係佢呢個膠嚟㗎嘛，梗係有光啦。好面好面。係咪就係古天樂坐喺度嗰個位？係啊，就係嗰啲位啦。但係我細個咧見到呢張凳嘅時候咧，好驚一樣嘢㗎。係。我最驚一樣嘢係剃須嗰下咯。試下先。哇！我做古天樂咁樣。我幫你剃須好唔好？幾舒服喎！要咁樣係啦，拉埋落嚟係啦，加上去啱啦，就係咁樣剃須㗎啦，知唔知？嚇剃須都要揾人幫你剃？梗係啦，唔係佢自己剃要俾錢㗎喎，真係嘅。咁呢個係咁樣拉落嚟嘅，呢個可以攞嘅。哇！呢個可以攞嘅。真係㗎？係啊。拉落嚟咯。我插唔得入去喎。加入。冇事。年青人咧又冇咁多手，知唔知？咁我細個嗰陣時咧最驚一樣嘢咧，就係見啲阿叔叔喺度剃須啊，咁樣攞把刀喺度刮須啊，好驚嘅。
即係以前啲人實啷咧，我記得細個咧，即係而家啲人咁洗噶嘛，細個嗰陣時係咁洗咯。係啊，咁我細個洗嗰陣時咧，試過俾阿叔咧攞啲滾水淋咯。嚇！好熱啊啲水都淋埋嚟。我真係個阿叔幫你洗面洗頭。洗頭咯，咁佢淋埋嚟好熱啦，咁同埋試過有啲嚿咁嘅嘢咧，插多個頭咯。哦，佢拎出撞到個嚟。頭啊！梗係花灑嚟嘅，唔通係咁樣洗咩？咁呢屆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叫雪糕仔咯，呢個單車叫雪糕仔。雪糕仔咯。咁啊啲阿叔咧就喺前面呢度啊攞雪糕俾你咯，但係好衰㗎啲阿叔細個。點樣？女同學賣貴係平啲嘅，男同學賣貴啲嘅。好大怨氣。但係一模一樣嘅嘢，即係我最正嘅地方，我覺得係呢啲街招啊，係啊。好真實啊，同埋咧佢能夠搣到出嚟嘅真係。要唔要？哇！哇！有優啊！哇！呢個係真係懷舊嘅嗰啲包裝係咪？係真係咁樣嘅係嘛？豬奶嗰個叫做，記唔記得啊？你嗰個叫豬奶啊？我嗰個叫豬奶。對於我嚟講，士多嘅回憶就係講飲汽水咯。 Seven Up。 Yeah，嗰個係啤酒嘅 Fusion 啊。生力啤咯，生力啤。呢隔離個係玉泉忌廉咯。啊。係啦。幾有趣，坐骨神經、腰脊專科。嗯。不過好得意啲凳仔，我以前細個都係有啲凳仔喺屋企嘅。我都有細個都有啊。不過咧，我細個嗰陣時可能已經比較肥啦，已經坐完之後起唔翻身。我要睇醫生啊！要睇醫生啊！喂，你又敲得啱喎！細個咧嗰陣時個年代咧，啲人咧夜晚咧就冇睇醫生咁點算咧？就係咁敲門咯。咁咧就會敲，例如講話可能睇西醫又好、中醫又好咧，都係咁敲門咯。咁啊睇下有冇夜診服務咯。標紅。紅標。唔好意思。我覺得啲冷氣好吸引啊！係嗰啲冷氣，我首先要去嗰啲冷氣先。哇！佢呢度直情係模仿當年嘅街道，寨城裏邊咧，基本上咧係見唔到個天嘅。就係咁樣㗎。係啦，係啦。因為點解會見唔到個天咧？因為佢啲基本上有位就起樓，但係佢最神奇嘅地方咧，就佢點起都好，佢都唔冧。都唔冧，即係一次都冇冧過。冇喎。咁多年都。因為佢同埋佢起樓嘅地方好特別嘅，佢見到總之有位咧，佢就會踩入去起㗎啦。係啊，所以咧，你會覺得好奇怪咧。啲人個廳中間係條樓梯嘅，因為插咗隔離棟樓啲樓梯上去屋企咯。呢度應該係啲山寨廠喎。咁另外咧就見到佢眼見呢度咧就係攞水地方啦。咁啊寨城咧本身咧就係飲井水地方嚟㗎嘛。咁但係之後咧就有啲街喉俾大家去用咯。咁當年啲人咧就好鏡石嘅。咁鏡石咩嚟？鏡咧即係鏡色啊，即係咧用啲嘢用得好盡。咁即係例如壞咗把風扇，壞咗部電視，或者壞咗呢個焗爐咧，就去維修嘅。焗爐嚟呢個？呢個唔係焗爐係咩啊？哇！可以扭到。哇！係信一啊！即係其實佢係上到天台嘅呢個。上到天台，仲要係天台連天台添，即係基本上佢全部都係女噶嘛。我真係可以就咁跳過去隔。係啊，咪唔識跳行就得㗎啦。係啊。哇！好神奇啊！呢啲神奇咧。係。但係最神奇地方始終都係講一句，佢冇冧過喺樓。耶！哎呀！哇！好舒服啊！呢度有冷氣。係啊，但係咧以前嘅寨城咧就冇冷氣嘅。飛機經過，其實佢拉咁多電線家家戶戶，有冇發生過啲咩？當然梗有小火警啦，梗係有啦。不過你話大火警咧，真係冇乜用。呢個係最犀利嘅地方，呢個係。咁同埋佢拉電線咧，佢係由一座樓拉去另一座樓都得㗎，借電都有㗎。睇啲咩嚟先？哇！好似屋仔咁喺度，咁得意嘅。咁咧呢個裏邊嗰個就唔係炭爐嚟嘅，咁嗰兩個咧就係火水爐。咁但係最特別嘅地方咧，同今日嘅劏房一樣，煮嘢食嘅地方隔離就係廁所啦。呢個係廁嚇？隔離係踎廁咯。哇，係喎！我而家先見到啊。真係咁香港啊，嘢不嬲都係寸金尺土地方啊。哦，我哋出去。
咁啊，基本上咧呢一個嘅電影嘅場景嘅展館咧嚟到呢度咧，我哋基本上咧都係行得七七八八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都會見到有城寨福利會啊。而家時至今日咧，香港咧除咗九龍寨城公園呢度係仲有寨城呢個名之外咧，係仲會有寨城城寨福利會呢個機構咯。咁其實所以九龍寨城呢樣嘢，雖然佢個建築物已經係消失咗啦。咁但係實際上佢裏邊住過嘅人啊，又或者佢裏邊經營過嗰啲鋪頭嗰啲老闆咧，仍然仲喺呢個社會出現嘅。實際上，當年喺城寨最出名嘅魚蛋工場，去到今日都仲喺度啊！就等我哋一於拜訪呢個曾經喺寨城開業喺九龍城嘅德興魚蛋。係到啦。頭先咧，我哋去完九龍寨城公園嗰個電影場景咧，咁裏邊咧有個係整魚蛋嘅場景啊嘛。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九龍城呢度咧，就食呢一個以前咧就喺寨城裏邊嘅整嘅魚蛋。Exactly 嗰間德興魚蛋。而家就試下睇呢個魚蛋，係啦，當年嘅嗰個味道。咁呢款咧就炸魚蛋，咁啊老闆咧亦都整咗啲咖喱汁喺上面嘅。哇，實不相瞞，佢咖喱汁咧就唔算太濃，佢能夠仲可以食到嗰啲魚味。好香啊！嗰個魚嘅味道咧，同埋好鮮咯。同埋咧，佢食落咧嗰啲魚蛋裏邊咧，佢真係肉嚟嘅。嗯，唔係溝粉嘅，你係會食到有魚嘅甜味咧，喺你嗰個舌頭兩邊咧，慢慢咁滲翻出嚟。同埋佢個皮咧會有啲咬口啊，即係 feel 到係兩個 layers 咁樣，出面嗰陣會厚少少，入面咧就係魚肉咁樣打出嚟嗰個鮮味。網上推介咧就話呢一間嘅魚皮咧就話咧係全宇宙最好食。咁兼夾頭先同我老闆傾偈咧就話咧，原來呢隻有骨嘅魚皮更加係老闆自己佢係自創嘅。好似咧嗰啲薯片咁樣咯，我覺得唔係平時食嗰啲魚皮咯。同埋咧，你會食唔到咧嗰啲油益味啦，油益味之餘咧，能夠咧又食到淡淡嘅魚味嘅。同埋咧，老闆真係講得好啱啊！食咗一塊之後咧，你係食唔停口噶。一開頭翻嚟洗魚啊、起魚啊、湯魚啊咁樣啦，咁啊跟住咧湯魚咧湯淨咗咧，咁就跟住咧就擺落呢部機咯，有個盤啊行嘅，咁咧呢度咧就載住啲魚皮，下邊就載住啲魚肉。以前未有呢啲機，之前用手起嘅，或者咧做得少嗰啲麵檔咧就用手起嘅，但係嗰啲咧你食到有骨碎嘅。呢部咧就我嚟絞肉機啦，絞碎啲魚肉嘅，絞碎啲魚肉嘅，絞完之後咧，跟住咧落去呢個打筒度打，呢個打筒咧打槍嘅。咁咧，我放呢啲刀落去，咁咪咁樣打魚咧，咁樣轉咯。炸呢啲咧就之前呢啲嘅人做噶啦，但係我炸有骨咧，就我別樹一次，係我喺城寨開始炸，我唔喺城寨住，我喺城寨做嘅咋。我幫我大哥做，咁咧最先做咧就係喺馬蹄坑，即係而家係天馬苑。咁咧嗰次馬蹄坑火燭之後咧，咁我哋就暫時冇做，就揾去九龍城寨做下咧，太過好生意啦。咁咧我就然後先至自己出嚟自己做，本來我都係跟我阿哥做嘅，因為你出邊要攞牌嘛，城寨唔使攞牌啊嘛，城寨係三不管噶嘛，租金又平又唔使攞牌，你嗰陣時攞個牌好麻煩㗎，嗰陣時攞個牌咧差唔多成半年先至出到個牌俾你㗎，咁你呢半年之內咧佢又當你無牌經營，就一路俾告票你，即係好似而家我哋搬咗出嚟，佢咧有好多嘢限制我哋嘅，但係衞生我哋一定會有啦，就算我喺城寨做我都好衞生嘅，我哋係逐條魚洗嘅。嗰啲魚係大約係咁大條，好劏咗咁大條到，都係逐條魚洗。九龍寨城對我嚟講係一個最熟悉又遙遠嘅一個地方。當年我嘅大學畢業論文，正就係研究九龍寨城嘅牙醫。即使喺唔同嘅書籍同影片都睇過無數次，但其實實際係點樣嘅呢？我已經冇可能再睇到啦。今次呢個電影場景展令我終於有機會親身睇到呢啲事物，而佈景嘅逼真程度更加令我好似置身喺當年嘅場景入面，就好似親身體驗緊當年寨城入面龍蛇混雜嘅生活。唔知道其他嚟拜訪展覽嘅人又會有乜嘢睇法呢？點解會突然間嚟睇嘅？睇咗電影嘅一個場景。我其實真係想無聊，想行過嚟望下。I'm always interested in the history of places like this, right? As it changed, I mean, things have changed so much. 細節嗰啲都差唔多嘅，
細節就差唔多嘅。其實對於唔係好了解嗰個情況嗰啲人嚟講，佢就會係話有個認識咯。原來嗰時佢都係咁樣樣嘅喎，咁樣我哋就即係一個回憶咯。Well, I think the exhibition is beautiful. It's very well done and illuminating. And I'm glad that they were able to do it. I think it's probably a piece of the history that they're not very proud of. At the same time, also, I don't know. I just think these things should not be forgotten. 因為見佢其實個尾指啊嗰啲佈景都靚嘅，咁想睇下佢哋搭翻出嚟有冇嗰種感覺睇翻。因為佢其實套戲入邊嗰啲景，我覺得呢個可以睇得翻嘅，都幾好，做得幾似咯。有嘅，以前細個好似呢個環境嗰時，我哋都嚟過嘅。細個嗰時入過去㗎啦，好奇咯。咁以前都係呢個三不管㗎嘛，各家各戶入邊都冇自來水供應㗎嘛，嗰時都即係屋企個個都會有個儲水缸啊，儲住啲水咁嚟用㗎嘛。My understanding is that up until about 1994, it was an intact city with people living in it. So not that long ago. 細個其實係有喺度嘅，未拆嘅，因為當時仲細，可能聽好多人講啲大人話呢度好雜啊，咁所以唔會嚟得到咯。係，所以其實未見過真實嘅寨城咧，其實有啲可惜嘅。污糟邋遢咯，以前嗰邊係啊，但係就集體回憶嚟嘅香港。感覺就是一個時代的變遷的那種感覺，對，因為以前可能沒有像現在規劃那麼詳細，所以每個人可能就是因為香港地也不大。所以可能就是會盡量往高的建，然後人一多的時候，可能活動就會變得比較複雜，對，然後到現在就是變成一個文化園區的感覺，就是一個時代變遷吶，對。